想食得任性，嚟文華冰廳啦！傳統冰室風味嘅快餐小食，呢度超多選擇。佢哋源自70年代創立嘅文華冰廳，而家有超過40間分店啦，傳承正宗香港味道。呢度嘅人氣之一咧就係呢一個潮式沙茶牛肉公仔麵啦。嗱，個湯底咧就係加咗秘製嘅沙茶醬，同埋炸到金黃色嘅花生磨成蓉啊！所以要試下個湯底先。哦，個花生醬味好濃啊！嗱，最緊要咧，佢係用咗牛冧肉啊，即係咧牛後腿近臀部嘅位置。呢度嘅肉咧係肉味特濃啊，快啲試下啦！哇，佢同沙茶醬好夾，你見唔見到我一咬就咬開咗？嗱，個麵底都不得之了啊，係精心調配㗎，所以係特別彈牙㗎。我試下先，我中意佢咧每條麵咧都掛住嗰個沙茶嘅湯底啊，超級嘢味。牛肉係淋面咧就爽滑，咁我哋要試埋佢嘅脆皮雞中翼啦。佢係用香草醃製啦，再即刻生炸，所以可以完美鎖住啲肉汁，真係好 juicy 啊！佢嗰個香草味咧係好濃㗎喎。配到啱啱好，加埋香草味，特別惹味啊！文華冰廳潮式沙茶牛肉公仔麵配脆皮雞中翼套餐，原價97蚊一份，抵食價68蚊咋。咁抵嘅價錢就食到2款經典茶記小食，即刻嚟輪住買搶着數啦！